今日同大家分享是汁蒸排骨。首先滗2湯匙豆豉，仲有6粒蒜頭，拍扁啲蒜頭，剝咗啲皮去，仲有切咗個頂，跟住全部都卸晒佢。多謝你睇我媽咪煮嘢食。如果你鍾意我哋條片，就記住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買一盒 pork ribs， 因為買唔到一粒粒，所以我哋要自己切。我哋鍾意揀啲軟骨位，切好就擺落蒜蓉豆豉度，跟住擺晒啲調味料落去撈埋。糖呢就係1.5茶匙，麻油1茶匙，少少胡椒粉，仲有蠔油1.5湯匙。撈勻之後就醃半個鐘，跟住鋪平啲排骨落個碟度，水滾就擺落去，用大火蒸10至12分鐘。因為驚中間有啲唔熟，所以中途我會攪一攪佢。最後我蒸咗11分鐘。哇，好香啊！等我試下味先。好好味呀！